Hi， 大家好，歡迎嚟到 Hi-Fi 發燒台，我係呢388。咁我今年咧5月咧去咗呢個德國慕尼黑音響展啊。咁啊當然啦，見到好多新產品。咁啊之前咧都有拍片同大家分享過嘅。咁啊其中一樣新產品咧，我比較上有印象咧，就係今次咧同大家分享呢個嚟自日本嘅 Yuki AP01嘅黑膠唱盤啊。咁點解會對呢個黑膠唱盤咁有印象咧？因為佢樣真係實在好靚啊！咁啊成個咧都係呢個金屬加工製作出嚟，咁啊睇見好精密得嚟，亦都好紮實。咁個樣咧亦都唔覺得好笨重啦，所以我咧印象比較深刻一啲。咁啊最開心咧，今次個唱盤咧，香港呢個 Jadis 咧攞咗翻嚟做代理啊，所以我都問佢借嚟咧聽一聽。咁同埋我聽過之後咧，我發覺咧個效果都幾好啊，所以今次咧要拍片同大家分享啦。原來咧 Yuki 呢間公司咧，佢哋喺呢個2020年咧已經推出嘅第一款黑膠唱盤，就叫做 AP0啊。咁啊之後喺呢個2023年3月咧，就推出呢款 AP01去取代嗰款 AP0啊。咁同埋呢款 AP01咧喺好多方面咧都有所提升啊。咁我睇翻咧呢間公司嘅網站咧，其實只係得呢個黑膠唱盤同埋呢個唱臂。咁我以為呢間公司嘅歷史係好新啦。咁之後咧翻查翻啲資料咧。原來呢間公司嘅母公司咧已經有70年嘅歷史啦。咁佢哋專門咧就係從事啲高精度嘅金屬零件嘅加工啊。咁啊專門咧就提供俾個航天業啊、醫療業啊同埋鐘錶業啊。咁呢啲行業咧對於金屬嘅零件個精度要求咧都比較高啊。唔怪得咧佢可以做出一個咧金屬精度咁高同埋咁靚仔嘅黑膠唱盤啊。咁同埋最重要一點咧，我覺得呢個樣咧真係好有創意啊！你懶叫叮當，個樣似蜜糖，平易近人，清新開朗。佢名叫 King Kong，個款似 James Bond，最佳拍檔。大家見到呢個唱盤咧，未裝呢個轉盤上去之前咧，上高有一個咧反光嘅金屬面啊。咁其實呢個金屬面用嚟做啲咩咧？最主要用嚟做呢個防磁嘅，因為咧呢個唱盤下底咧就用咗好強力嘅磁石咧嚟到做呢個懸浮嘅軸承啊。咁變咗咧啲磁力咧有機會咧影響到個唱頭播放嘅。咁變咗咧就要做一個防磁啦。咁我用一個萬字夾嚟示範下咧，呢一個防磁咧個效果，咁啊發覺咧真係冇晒磁力嘅。咁啊，見到呢個黑膠唱盤咧，上下咧有2塊15mm 厚嘅鋁合金板組成嘅。咁啊，見到有呢個不鏽鋼柱，咁而下邊咧仲有4口嘅不鏽鋼嘅繩釘，可以調校呢個黑膠唱盤嘅高低同埋水平啊。咁同埋咧個 IEC 電源插咧，就同埋呢個總電源開關咧，就喺個唱盤嘅旁邊啊。咁呢個電源控制線路咧就喺度裏面，咁啊完全咧做晒呢個金屬屏蔽嘅。咁啊，轉盤個轉速開關咧就喺呢個上邊啦。咁啊，另外咧有呢個推桿式嘅改變唔同嘅速度，由33嘅1/3啦、45轉啦，甚至有呢個78轉添喎。咁啊，根據廠方所講咧，裏邊嗰個控制線路咧都係經過精心設計，咁令到呢個轉速咧可以更加穩定啊。咁同埋呢個推桿咧真係有一種好機械嘅感覺啊。另外咧，見到個推桿下低咧每一個位咧都可以有獨立微調呢個轉速嘅。咁而呢個唱盤呢個摩打咧，就用咗一個咧直流空心杯無刷嘅摩打，再加上呢個編碼回輸嚟控制住呢個轉速嘅穩定性啊。咁而呢個黑膠唱盤咧，另外一個特色咧，佢兩邊咧都係左右對稱嘅。咁一邊咧就係摩打，另外一邊係滑輪，咁令到咧呢個轉盤咧兩邊個拉力可以好平均，咁啊唔會話側埋一邊。另外咧，用咗一條咧冇彈力嘅紗線咧嚟拖動呢個轉盤啊。咁而呢兩邊咧都係有呢個彈弓下低嘅，咁令到個拉力咧更加平均。咁而呢個鋁合金嘅轉盤咧，佢個直徑咧就310mm，咁厚度咧就20mm，重量咧就有4公斤。如果以硬盤嚟計咧，呢個轉盤都唔算好重，
咁啊，當然啦，廠方有佢嘅原因啊，因為個轉盤咧下邊咧用咗2組嘅磁力嘅軸承啊，嚟到承起呢個轉盤。咁啊，最低部分咧只係有1點，另外咧中間部分咧就用咗呢個磁力同性相拒嘅原理啦。咁個軸承咧同埋周圍咧都唔會有呢個接觸面嘅，咁咧就可以令到轉動嗰陣時咧，軸承因為摩擦而產生嘅噪音咧可以盡量減低，咁自然底噪咧就會更加低啦。咁啊，另外廠方咧建議唔使用呢個唱片鍵㗎，因為呢個轉盤咧係有導電嘅物料，可以抑制呢個靜電啊。咁另外呢邊咧就可以咧加支唱臂嘅，除咗原身呢個唱臂之外咧，呢邊另外可以加支唱臂嘅。咁廠方咧另外就提供咗一個金屬圈咧嚟到紮實呢個唱片，令到啲炒魷魚嘅唱片咧都可以變得更加平直。咁啊，睇見呢支唱臂咧個設計都相當之精密啊。咁啊，成支唱臂咧都係不鏽鋼做啊。咁啊，拎起支唱臂咧都覺得好紮實，冇任何開位嘅感覺啊。咁同埋咧都相當之柔順啊。咁啊，廠方咧冇提到呢個唱臂咧係用咗咩方式嘅軸承啊。咁我估計咧都唔係單點軸承，應該都係金寶軸承。而裏邊咧就用咗特殊嘅磁力咧嚟到做呢個制動器，咁啊提升呢個唱臂嘅穩定度啊。咁啊，見到呢個臂座同埋呢個唱盤咧係分開㗎。咁原來呢個臂座下邊咧有啲離咗嘅物料。咁當呢個轉盤轉動嗰陣時咧，嗰啲震動咧就唔會話經呢個咧就傳咗落去呢個唱臂上高啦。咁另外咧，唱臂下低咧嗰條不鏽鋼柱咧上邊已經有呢個 RCA 同埋呢個接地嘅輸出啦。咁啊，今次咧就用咗呢個 transparent 嘅 Raven 風爐線啊，咁啊提升咗唔少嘅聲音密度感啊。Let it go, let it go, God bless her. Yeah, wherever in this world she might be, she can search this wide world over. 呢個黑膠唱盤咧個安裝咧都非常簡單啊，因為成個唱盤咧其實原廠咧已經裝嵌好晒㗎啦。咁啊嚟到咧，只要將呢個轉盤咧安翻落去中間個軸承上高，咁之後咧將呢個紗線套咗個轉盤，同埋套埋兩邊個滑輪同埋呢個摩打就可以㗎啦。咁之後咧就調校翻個水平，咁同埋咧呢支唱片咧基本上已經原廠安裝好晒㗎啦。咁啊只要安裝翻個唱頭，其實都可以開聲㗎啦。咁今次咧跟咗個唱頭咧就係嚟自個日本華㗎，咁呢個頂級嘅動圈唱頭 Umami Red 啊，咁佢輸出咧有0.4個 MV，咁都屬於容易配搭嘅唱頭啊。咁另外咧個唱貨咧就用咗一個 Wonder Audio Labs 嘅 P1。呢個盤臂頭組合咧，其實喺代理度咧已經有足夠嘅熱身啊，所以今次咧搬嚟我度一開聲咧，我都覺得聲音好有水準啊。咁同埋聽到啲聲咧好穩定，好有硬盤嘅特性啊。咁亦都聽到啲聲咧好有空氣感，有軟盤嘅特質啊。咁我覺得有咁嘅聲音表現咧，同佢嘅設計應該有關啊。因為咧基本上呢個黑膠唱盤咧就係一個硬盤底啊，但係咧佢加咗一個磁力嘅軸承啊，咁令到啲聲音咧好有飄逸感得嚟咧，亦都好夠紮實啊。呢個黑膠唱盤咧，嗰個底噪咧係相當之低嘅，即係一種好寧靜嘅感覺啊！咁有時咧聽啲黑膠咧，歌與歌中間嗰個冇聲位置咧，真係完全冇聲，好似聽緊 CD 咁樣啊！咁啊證明咧呢個黑膠唱盤咧嗰個設計係正確啊！咁啊用咗呢個磁浮嘅軸承啦，加上咧呢個臂座同埋呢個轉盤中間咧有呢個離咗物料啦。咁同埋呢個轉盤咧，亦都可以導走呢個靜電啊！呢啲咧全部都可以令到咧個黑膠唱盤播放出嚟咧更加寧靜啊！咁所以咧，自然聽啲音樂咧，嗰啲細節咧更加容易聽得到啊！
咁我聽咗呢張咧《Sketch of Seasons》咧，真係可以感受到咧，呢個黑膠唱盤咧真係非常之靜啊！因為咧呢一張唱片咧，其實裏邊音樂咧個動態相當之大嘅。咁有啲咧好微弱嘅敲擊樂嘅聲音咧，真係好難會播得到清楚啊！咁我今次用呢個黑膠唱盤咧，真係聽得一清二楚啊！咁同埋咧去到啲大動態嘅位置咧，佢都完全咧唔會覺得亂嘅感覺啊！咁我起初咧見到呢個黑膠唱盤咧，其實我都擔心咧佢播呢個低頻啊，驚佢咧唔夠紮實同埋個量感唔夠啊。因為見到咧佢呢個轉盤咧個厚度都唔係好厚，咁同埋成個黑膠唱盤咧其實都唔算好重型啊。不過實際聽落去咧，我又發覺咧佢播呢個鼓聲咧有勁度得嚟咧，都有彈跳力，個低頻量感咧係完全足夠嘅。不過每位發燒友咧都對於低頻嘅量感咧個要求都有唔同嘅。咁我發覺咧，廠方咧就提供咗一個咁嘅金屬圈啊。咁呢個金屬圈咧就用嚟套住個黑膠唱片個邊啊，咁啊令到啲炒魷魚碟咧都更加平直，咁啊變得播出嚟更加好啊。不過我發覺咧，用咗呢個金剛圈套落呢個黑膠唱片上高咧，嗰個低頻個量感咧會多咗，啲聲會重咗啊。所以如果大家咧真係嫌呢個黑膠唱片嘅低頻量感唔夠咧，都可以用呢個圈咧嚟調一調聲嘅。今次咧試聽呢個組合咧，除咗個黑膠唱盤之外咧，我覺得呢支唱臂嘅質素都唔錯啊！佢柔順度好高，好夠順滑，咁同埋呢個反應速度都好快啊！咁同埋咧，我喜歡咧佢呢個不鏽鋼嘅臂桿啊，咁咧出嚟嘅聲音咧好亮麗，好有呢個線條感，同埋每一嚿一嚿真係好似一種咧清新脫俗嘅感覺啊！雖然呢個咧係廠方咧第二個唱盤同埋呢個唱臂嘅組合啊，不過咧佢個完成度都相當之高啊，咁啊整體咧都好成熟啊，咁無論個外觀啊同埋個操作咧，我都覺得好好啊，加上個聲音咧都係我喜歡嗰類啊，佢有呢個硬盤嘅重量感同埋質感，亦都有咧軟盤嗰個躍動感啊，同埋佢聲音嘅還原度都好高啊，唔重音色啊。咁同埋咧，嗰個音場咧都好夠穩定得嚟咧，亦都夠高啊！咁不過咧都有啲地方要留意嘅，就係咧佢嗰個插電嘅位咧就喺側邊啊，咁好容易咧俾側邊啲器材阻住啊，所以大家咧一定要預留一啲空間啊！好啦，今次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大家記得分享、訂閱、按讚 Hi-Fi 發燒台，同埋最好撳着下低嘅超級感謝，俾啲實質嘅支持我。好啦，下次見。